而家佢哋喺度做嘅，逢係讀書小學嗰時咧，一定要教佢捉棋，唔理你捉圍棋好，捉中國象棋好，或者捉國際象棋好，一定要教嘅。如果你冇捉棋嘅技能咧，你睇世界睇唔明，貪勝不知輸，又唔知進退，以為真係自己得，又唔知道咧，因為你睇棋局識捉棋咧，你又少睇到世間好多陷阱㗎嘛，睇到世間好多陷阱，你唔會踩落去。因為你慣咗捉棋，哇咁着數有隻車死，即刻有冇第一咁啊隨街跳啊，係咪啊？咁你唔知道中咗幾招，你知道話原來有隻車食都食唔過嘅喎，咁你會避噶嘛？即係你習慣咗個思維，千祈唔好學打麻雀，嗰啲係實撲街嘅。而家學校都唔會教你搞麻雀，喺屋企教啊嘛！啲父母打麻雀嗰個最衰嘅遊戲嚟噶嘛，你可以俾佢打橋牌，我團結，咁你俾啲時間搞小朋友學下 yoga 啊。學打籃球啊，打排球都好㗎。你打排球、打籃球，你都有手力。嗱，同樣都係要計要算嘅，即係因為我啲算術好渣嘅，我分唔清楚到底點解打麻雀會差，而打橋牌又冇問題咧？打橋牌係團結㗎嘛，打麻雀咧就係豬下家、呃上家、害對家啊嘛，係單打獨鬥啊嘛。你打完個人都散咗啦，嗰個性格。所以中國人點解自私咧？就係佢嗰個麻雀遊戲害死嘅。係咪啊？豬下家，因為我唔識喎。咪豬下家，呃上家，要呃上家啲牌。我話應該叫緊股嘅，見對方上牌啊，對家咧碰埋佢，害到自己都唔跳咁樣攬住死噶嘛。所以佢嗰啲遊戲咧就咁樣搞死嘅。但橋牌係咪條位要團結噶嘛？你唔團結咧，贏唔到人哋噶嘛。所以你嗰個遊戲咧，你而家你諗下印度點唔得啦？咪印度大佬揾個石仔啊，自己。寫啲工具小象馬炮喺度嚟捉嗰啲棋大佬，個棋盤喺個街度喺啲泥沙度畫嘅啫，窮到咁啊！佢哋都捉棋，即係我哋都係靠捉棋，自細捉棋咧。而家睇世情好多嘢咧都唔中招啊嘛，即係你喐我知㗎啦，係嘛？歌前縮後咁好厚嘅，冚家產三分險啦，係嘛？歌前縮後三分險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計量一量你先㗎嘛。即係呢個好緊要，即係譬如啲教育，即係但係如果你照而家呢個程度咧，你揾大學生出嚟，嗱你揾10個，我揾5個僆仔，讀完初三讀唔到書嘅，佢跟我半年，我唔贏你啦，唔勝國。如果講喺個經濟學嚟講，講緊錢，一定贏你，係咪啊？冇啊，搞錯晒咁啊！佢哋而家嗰啲。呢個第二個問題，教育問題啊，不嬲都唔知啊。係要改教啊！你教到師傅啲老師又唔開心，學生唔開心，你咪將嗰個級教低啲，搞咁差多分把參咧，搞到僆仔成日為咗學分，又搞名校、搞通識嗰班唔該，你去打靶要，佢自己都唔識。唔識㗎。係咪啊？唔係而家係讀完都係唔識啊，話佢。係啊。讀完都唔知發生咗咩事。又冇人格，又冇尊嚴，又唔識着衫，係嘛？着條咁嘅聲唔知長定短嘅褲，蒯下。呢啲咁嘅先係美國文化，你又唔好學啦，冇型冇款噶嘛，係咪先？攞住杯可樂，你揸住個漢堡包個人都癲啦，係嘛？真係漢堡包。傻傻地嘅，唔家陣孭住個車人袋，成日街通街行睇見係嬲噶啦，係咪先？冇啲市正，冇啲企理，冇啲貴格噶嘛，而家搞到啲僆仔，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咁樣，淨係識駁嘴，又唔識問人嘢。冇啊！佢一定要改革㗎，一定要改。你唔一定令到啲老師唔開心㗎。你做嗰全日制朝早上課，佢一早起身都眼瞓啦。你嗰啲搞成日讀會攰㗎嘛，個人。就算新加坡，佢喺學校做埋功課，唔使翻屋企，唔使翻屋企嘈，要巴閉翻屋企咁啊！有天良之樂好豬油，同阿爸爸媽媽傾下偈啊，食下飯啊，早啲瞓啊，第日一早翻學。係咯。咁咪健康咯。而家冚唪唥翻。係啊，搞錯晒佢哋，搞錯晒。你攞新加坡同德國翻嚟冚翻埋一齊再搞啊啱，全部殘神嚟㗎！呢個唔黑劍，呢個打靶㗎又係有9頭集。